你睇啲水氣，哇幾凍，哇乜咁快凍嘅？你睇佢仲細過我隻手啊！同埋呢個體積好細小，你就咁咧勾喺個電話繩度咧，就已經好方便。成個冰感咧，佢係好舒服，咁起碼可以 cool down 咗成個人嘅體溫啊嘛。Hi， 大家好，我係 Aiko。咁而家就同屋企人去行山啦。行山點知得要帶住一部咧冷氣機咧？哇！呢個冷氣機可以掛頸，勁舒服。呢一隻 Tanko 咧已經出到最新一代。佢呢一代咧，我想講體積非常細小，係我見過嘅兩部冷氣最細部。你睇佢仲細過我隻手啊！佢個重量只有180 gram， 極度之輕。咁佢呢度咧係有一調校個長度啦。我就一人一部嘛，同我仔。跟住佢擺上去之後，佢同我講：哇，乜咁快凍嘅？其實佢呢個快到咧係2秒就已經極速冰冷啦，超級舒服。最低嘅溫度係5度，5至14度。所以咧而家咧一路行咧，你會覺得哇係好心曠神怡，非常之舒服，好啱我哋呢啲咧一路嘆冷氣一路做運動嘅人，同埋係冇咁容易中暑，同埋佢插電位咧都好方便嘅。拆咗佢之後咧，跟住你成個咧可以拆出嚟噶啦，同埋呢一個咧比之前最舊嗰代咧更加好。以前咧曾經試過咧係會跌出嚟嘅，佢有個安全扣撻咗出嚟，所以擺喺頸度咧，你點樣整佢咧，佢都唔會甩出嚟嘅。咁你亦都可以用 USB 去充電啦。咁呢一個位就係嚟幫你承托你嘅頸部，同埋佢而家帶出嚟咧，成個體積細小咗。你睇，直情係一個時尚嘅單品，同埋呢個位咧好貼頸嘅，超級舒服啊！咁佢個開關咧就係撳呢一度嘅長按開關啦。呢個最咧就係最強嘅度數啦。中間呢一個就係弱啦。另外就尾一個蛇仔咧就係交替3種模式嘅。就算小朋友咧都係合適嘅，個尺寸係。我行咗400級樓梯，呢條長命斜真係嚇死人。好彩我帶住佢，同埋我覺得呢個好啱老人家用，因為老人家有時行山咧，佢未必知道自己個身體狀況嘅，你俾佢帶住咧，成個冰感咧，佢係好舒服，咁起碼可以 cool down 咗成個人嘅體溫啊嘛。同埋呢個體積好細小，你就咁咧勾喺個電話繩度咧，就已經好方便。但係佢呢個貼片咧好快，今次係咧2秒已經凍啦。你睇啲水氣，哇幾凍！咁我哋有2個顏色啦，一個咧就係白色啦，另外咧就係我而家呢個卡其色。其實2隻顏色咧都係非常之好襯嘅顏色嚟嘅。好啦，而家繼續行山，好正，帶住呢個出發。